大家好，我係夏文月爸媽，歡迎你哋返到嚟我嘅頻道。今日會講嘅係月思維，承接返上一次同物理治療師嘅對話。觀眾朋友仔們，如果你鍾意我嘅系列關於頸椎痛症同治未病，咁你哋一定要繼續留意，因為只係剩返3集多噶啦。明白，即係所以復康運動咧係持久嘅，亦都係帶俾呢個健康嘅身體嘅重要一環。我覺得咧，方 Sir 講呢一段真係語重心長。其實我講個秘密俾你聽，點解我睇咁多醫生咧都冇人講復康2個字咧？即係如果得罪各位咧就唔好意思啦。實在嘅實情咧就係，如果大家好似方 Sir 咁有醫德嘅人，我大把，其實出邊大把，即係。如果佢哋唔講做復康嘅，話醫好咗我，咪即係好似我以前咁啫嘛，醫好咗我咪走咯，我唔知噶嘛，因為唔知係咪冇人同我講，即係冇方 Sir 同我講，我梗係唔知啦，邊度會知啫？咁咪離開個診所當自己冇事噶啦，因為唔痛啦嘛。好啦，到真係咁樣嘅話冇做復康，咁即係話咩咧？你好翻呢一次 ，OK 好彩啫，好容易咧，你有啲壞習慣，可能拎重嘢啫嘛。我其實嚟揾阿方 Sir 呢一次咁嚴重咧，大家唔好以為我做咗啲乜嘢，其實咧我只係咧幫我媽咪喺 Christmas 前啊，我仲好記得啊，就21年嘅年尾未到聖誕啊，幫我媽咪攞啲海味，嗰日阿媽咪咧就冇啲工人，就拎咗我出去，咁啊攞咗好少嘅海味，輕輕的托咗唔知拎去1-2條街咁嘅啫，啊翻到去我就已經覺得痛啦。即時就已經知道啦，揾開舊嘅物理治療師咪得咯，咁就心諗咁諗啦。殊不知一醫，哇！呢個我足即係雖然阿方 Sir 醫咗9個月，前者已經醫咗6個月，你同我計一計，即係其實嗰個受苦程度幾內橫跨，所以好多人如果即係行家唔講清楚俾各位市民聽，唔做復康嘅話，冇話唔得嘅。不過如果做咗有個好處，你可以終身去保持到一個比較長時期，唔會再受傷。而且方 Sir 嗰陣時係1對1咁教我做運動嘅，即係唔係話我今日你中意做5下啊，我中意我下文月中意做10下得嘅。嗱，千祈唔好有個咁嘅誤解，一定要揾專業嘅人士話俾你聽，你只可以做幾多下就係幾多，咁樣係最好嘅。咁托賴。而家我仍然都要見下方 Sir 噶，你唔好諗住唔使，係冇嘅，係有都要需要，因為始終姿勢都唔一定係好正確。就算我話俾你聽，我唔用手機睇嘅嘢噶啦，我已經好耐冇咁嘅壞習慣，都係會可能傾前啊下巴啊，習慣性啊嘛，你嘅姿勢。我其實大約2個月啦，我都會揾阿方 Sir 去幫我嗰啲叫我哋個 terms 叫咩啊？優化啊，定係點啊？維修啊？你講維修啊，保養係啦。咁其實我大約每2個月度咧，我要嚟呢度咧保養1次咁樣嘅。咁但係我已經好滿意嘅，因為咧方 Sir 由慢慢執骨啊，即係執我條骨啊，即係由每一 part 嚟做啊，即係你由下裝，即係你腳啊樣樣逐 part 咁樣上，即係你唔好諗住一嚟條頸啊，你諗都唔好諗。直到而家今日啊，我想講咧，阿方 Sir 俾我嗰個呢個頸嗰個運動係叫咩名？有冇咩學名啊？頸椎運動咯。頸椎運動。你知唔知方 Sir 俾到今日我由即係23年，我已經醫好，即係叫完咗啦吓，即係唔痛啦，冇痛感。到今日做呢一個頸椎運動咧，大家你知唔知係幾多下？大家估下。方 Sir 食最多咧，只係俾我做20下咋。多都冇噶啦！觀眾朋友們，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，記得俾個 like 我支持下 ，subscribe 訂閱，撳埋隔籬嘅鐘仔。如果你覺得我啲影片係正嘅，記得 share 俾你啲朋友。仲有，我等緊你哋嘅留言俾我。我哋下集見，拜。